莊子裏邊有一句說話：井蛙不可以喻海，夏蟲不可以喻冰。我哋呢一輩子都冇法子做到令到所有人都滿足，所以何必要同別人爭嚟爭去呢？或者喺生活之中有好多事情都令到你憤怒，令到你生氣，因為唔單止破壞咗你嘅計劃，導致你嘅生活好混亂，你好想發脾氣，好想去同別人爭個高低對錯。而呢個時候你越係憤怒，越係想同別人爭，你嘅格局就會越嚟越細。或者好多時候別人係唔講道理嘅，或者係別人嘅別有用心，觸碰到我哋嘅利益，令我哋感到被動，令我哋吃虧。喺呢個時候，好多人就會爭嚟爭去，將屬於自己嘅嘢爭返嚟，當仁不讓。係自己嘅嘢爭返嚟，唔係自己嘅嘢，爭嚟爭去有咩用呢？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，其實都係身外之物。越係唔懂得滿足，越係唔懂得退讓，就活得越累。喺《道德經》裏邊有一句說話：少則多，多則惑。一個人去爭得越多，束縛佢嘅嘢就越嚟越多。反而一個人懂得知足，到處都能夠得到快樂。其實人嘅慾望同貪心係永無止境嘅，唔懂得知足常樂，永遠係得唔到快樂嘅。